各位為食團，今日帶大家去 Bayview 夾 Major Mac 嘅英記海鮮小炒度食早餐。佢除咗係一間港式餐廳，佢亦都有得食五穀魚粉。9點半去到，係唔使等位嘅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入去啦。環境唔錯，入到去夠光猛，同埋都好大間。佢上手係食潮州嘢嘅，大家仲記唔記得佢有個2樓啊？早餐時間係8點至11點。選擇都唔錯，有呢個粥啊、炒麵啊、三文治麥皮啦、沙爹啊、榨菜啊、吉列豬扒啊、煎雞扒啊等等。嗌咗個皮蛋瘦肉粥跟炒麵，佢都有跟奶茶嘅。皮蛋都算多，個粥底都唔錯嘅，你見個樣都幾好啊，都唔係話好水嗰啲咯。個炒麵嚟到呢，我以為俾人食咗一汁啊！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右手邊嗰度好似空咗咁嘅。個麵身屬於乾啊，唔夠香，同埋冇蔥咯，所以冇嗰啲炒麵嗰啲豉油黃香味嘅。跟住嗌咗個牛筋腩湯米粉跟多士，湯底有味嘅，米粉都係平時嗰啲啦。牛筋腩呢，睇落好多咧，但係呢，可惜真係都係未夠腍咯。嗰啲筋位都要少少嚼嘅，都係偏鹹少少，可以入味多啲，可能時間尚早啦。跟住嗌咗個煎雞扒公仔麵跟多士，塊多士係軟熟嘅，又俾我篤到有個窿啦。麵包身 OK 嘅，牛油可以多翻啲啦。諗住刮下塊雞皮俾大家聽，都好脆啊！個雞扒真係唔錯喎，你見我切幾下就已經切到啦。你睇下裏邊啲肉汁，佢係腍嘅。個味道又唔錯，鹹同甜係啱啱好。呢個廚師師傅值得俾個讚佢嘅。通常呢，雞扒呢就會擺喺個麵上面，所以嚟到呢就會腍白白啊，個麵又腍啦，個雞又腍，俾多個讚佢啦。呢個唔係公仔麵，呢個係出前一丁嚟嘅，佢煮得好通透喎，係唯一我最唔中意嘅嘢又喺度啦，又係嗰啲雜豆啊！點解啊？點解你哋喺度啊？跟住就嗌咗個吉列豬扒公仔麵跟多士。溫馨提示啊，公仔麵係唔使加錢嘅，切俾大家睇啦，唔好以為個樣好似好乾啊，一啲都唔乾，好 juicy 喎，佢有熱味噶，同埋個皮都好薄喎。最後嗌咗個沙爹牛肉公仔麵跟多士，個沙爹唔差嘅，佢唔係話好鹹嗰啲，但係佢唔係辣咯。牛肉都有好幾嚿嘅，佢係屬於嗰啲咬落口會好快融化嗰啲質地咯，冇嚼口嗰啲咯。以上嘅餐呢，全部都跟嘢飲嘅，嗌咗杯熱阿華田，因為佢冇熱朱古力，係加1蚊，水啲啦。如果多翻啲奶，加多幾斤粉就好啦。個熱奶茶嚟到呢，我以為俾人飲咗一啖啊，講下笑啫。如果可以嘅話呢，就可以沖翻滿啲會好啲。奶身夠唔錯嘅，個茶底呢都有茶味，不過係咁你知啦，每一間茶餐廳嘅茶葉係唔同噶嘛，但係唔差嘅，同埋可以熱翻啲就好啦。所以記得嗌後上啊，始終呢都係新開張，所以佢哋都好多嘢未溫順，俾多少少時間佢哋做好啲啦。總括嚟講呢，環境唔錯，夠大，服務都好好，嘢食我都覺得 OK 嘅。希望大家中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，記得訂閱啊！